各位香港嘅朋友，今日帶大家嚟睇下博愛路核心地段嘅一個項目啊！呢度係遠洋新天地，咁呢一度呢，成個小區佔地係有153畝地嘅喎。咁呢度交通都非常之方便，出到門口啊就有一個候機樓可以去到各大嘅機場。咁再去到樓下呢，仲有埋直通巴可以去到深圳嘅關口，同埋樓下仲要有埋一個商業街俾到你。落到樓下就有嘢買，有嘢食。可以睇下我哋而家成個沙盤嘅位置真係非常之大啊！咁而家在售嘅呢，就係一個23棟啦，同埋一個24棟嘅。呢度已經全部都係準現樓啦。講完落街方便啦，咁我哋呢度呢，去各大商圈都係一樣方便，5到10分鐘嘅車程啊，就可以去到遠洋城啦、富逸城啦，同埋係 Coco City 嘅。咁你去利和廣場都係非常之近嘅喎，而且中山啊美食真係非常之多嘅。而家 Yuki 咧就帶大家去實地睇一下呢個樓盤嘅品質到底點樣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可以睇到呢個公區嘅位置啊！呢度咧係做咗一個2梯3戶嘅設計，咁每一戶咧都係私密性非常之高嘅，唔存在話有嗰啲門對門嘅咁嘅情況啊！咁過到嚟咧，我哋先睇下呢一戶獨戶嘅127方可以做到5房，睇下係點樣嘅先。可以睇到呢度入戶門啊，都係已經做好晒噶啦，同埋交樓咧係俾到一個鞋櫃俾你嘅。咁第一間房咧就係呢一個結構連板，呢度係俾到你嘅入戶花園，佢係唔計入你嘅產權面積入面嘅。咁再過到嚟呢度咧就係我哋廚房嘅位置啦。呢一個廚房依然係贈送咗一個飄窗台，係唔計入你嘅產權面積噶喎。咁仲要預留埋一個雙門嘅冰箱位俾到你。咁出到嚟咧，呢度就係一個餐廳嘅位置啦，同埋我哋客廳嘅位置。背景牆咧都係已經做好晒噶啦。咁主陽台望出去咧，其實係一個遠景嘅位置嚟嘅。陽台都非常之闊落。咁我哋嚟睇翻呢一邊房間。呢邊咧係做咗2間房嘅。咁首先呢一間房咧係連通咗陽台嘅。過到嚟咧就係呢度有第一個洗手間啦，同埋有間兒童房。咁過翻嚟呢邊咧，依然都係有2間房噶，一間主人房同埋一間書房。可以睇到呢個主人房咧，佢係做咗一個2面採光嘅窗。咁呢度嘅黃色線以外嘅位置咧，佢依然都係一個贈送空間嚟嘅。採光非常之好啊！呢度洗手間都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設計。同埋我哋呢一間房咧，佢係屬於一個陽台改成嘅房間，咁佢係有1半嘅贈送空間俾到大家噶。呢間房嘅採光都非常之好啊！而家咧，我哋再睇下127方做一個南北對流雙陽台設計嘅戶型啊。咁呢度入門咧，照舊都係一個鞋櫃嘅。咁過到嚟咧，就可以見到我哋餐廳同埋客廳咧係分開嘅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餐廳嘅位置啦。餐廳對出去咧就係一個生活陽台同埋睇下我哋廚房嘅設計，油煙機、廚櫃同埋一個灶台，全部都係已經做好晒噶啦，包括預留埋一個雙門嘅冰箱位俾你啊。咁我哋嘅客廳嘅位置咧，望出去啊，就係我哋一線嘅山景啊，一啲遮擋都冇啊。實景啊！以後呢一片山咧係唔會再有其他動工嘅嘢噶啦。咁入到嚟咧就係我哋一個客位啦。客位咧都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設計啊。同埋我哋而家呢度有個書房，
咁呢個位置咧，到時候我哋都可以 book 咗佢嘅。呢度咧依然係做咗一個4房嘅設計，咁可以重點睇下我哋呢一間房咧，佢係陽台改成嘅房啊。呢度係只計一半嘅面積。睇翻我哋主人房嘅位置，都係非常之方正啊！呢一個戶型，咁呢度嘅飄窗位咧，依然都係贈送到俾你噶。再睇埋我哋主人房嘅洗手間。如果你問我最推薦邊一個戶型，咁肯定咧就係而家睇嘅146平方大4房嘅戶型啦。咁入到嚟咧就係一個玄關位啦。咁呢度都係非常之闊落㗎。入到嚟咧，呢度係有一間書房。呢間房咧有一半係贈送空間喎。過到嚟咧就係我哋廚房嘅位置啊。咁呢度廚房咧都係比頭先睇到嘅2間房要更大。呢度係做咗一個 U 型嘅廚房，而且預留埋雙門嘅冰箱位。再過到嚟咧就係我哋陽台嘅位置啦。呢個採光係非常之好嘅。呢度咧係做咗一個風窗嘅設計啊。咁我哋呢一間屋咧係一個橫廳嚟嘅。咁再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入邊嘅房間啦。呢度咧係做咗2個套房嘅喎。咁我哋先睇下第一個套房嚇。嗱，可以見到啦，呢一個第一間套房望出係依然係山景嘅。呢度嘅洗手間啊，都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設計啊，而且交樓俾到你都係一啲品牌嚟㗎。過到嚟咧就係我哋嘅兒童房啦。呢個兒童房係做咗一個榻榻米嘅設計，但係如果係正常放一張床咧，都係非常之合理嘅呢個空間，因為佢嘅戶型係比較方正嘅。過到嚟咧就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佢係做咗一個南北對流嘅設計喎。呢度係南向，咁呢度咧就係北向。北向咧你喺度化妝咧，咁你都可以望出邊啲山景啊，真係非常之好啊！仲可以入嚟睇下我哋洗手間嘅位置，都係非常之闊落啊！咁如果你屋企咧冇咁多人咧，就1-2個人住咧，咁就可以睇下我哋而家呢個89方嘅一個戶型啦。咁呢度咧，開發商可以幫你做2房啦，或者幫你做一間3房啦，都係冇問題㗎。咁入到嚟咧，首先係用我哋一個廚房嘅位置啊。咁依然咧呢一度咧都係贈送咗一半，差唔多一半嘅空間喎。跟住咧預留埋咗一個冰箱嘅位置啦。咁出到嚟咧就係我哋餐廳啦。出到嚟就係我哋餐廳同埋我哋一個客廳。呢個客廳咧都係做咗一個風窗嘅設計啊。咁望出去咧，樓間佢都係覺得 OK 嘅。再入翻嚟咧，我哋就去睇下房間啦。咁房間咧呢度咧佢係打咗一半，做咗一個開放式嘅一個書房。咁如果你屋企人多咧，咁呢度就可以封起身，做多一間房。跟住就係我哋一個客位。入到嚟咧，呢度係做咗一個2間房連通嘅設計。主人房呢度係一個朝南向嘅主人房，採光都非常之唔錯㗎。咁呢度咧係正常係一間兒童房嚟嘅。咁而家呢度咧就做咗一個衣帽間俾你。最後，如果你對呢個項目感興趣嘅話，記得私信我，我 send 啲資料俾你睇下。